我之前完全冇練過鋼琴，所以當初報名加入勤勞會嗰陣，真係有啲擔心自己會好唔識。感恩呢度啲教學方法好啱我呢啲練基礎嘅人，好快我就唔覺得睇譜有咩難度啦。何老師教得好有耐心同埋細心，為將有彈嘅嘢拆開嚟做一個個動作，確保我跟得到做得好。而且何老師特別識得教我哋點樣練琴先至有效，幫我打好個底。我初初學琴大概2-3個月嗰陣，有次教會周年慶典上，我彈咗生日歌，啲姊妹都話我彈琴似模似樣，完全唔似學咗咁短時間。我真係好開心，覺得好有成功感。